encumbrance 喺呢度啦。encumbrance 呢個字咧，基本上咧，我哋要出得 free 係。嗱，我哋首先咧要識一個 and 字先。and 咧其實即係好似 enable 啊、encumbrance 啊、encroachment 啊咁，我哋咧就有3個 E 咧 E 字頭咧係要記。我哋今日已經學咗 easement 呢個詞㗎啦，一條路係大家可以行。come 呢個字咧其實係有出入嘅意思嘅，所以咧佢嗰啲 lien 咧，例如話佢扣住你間屋唔俾你賣，咁咧如果你俾翻錢佢還晒啲債咧，咁咧佢就俾你賣。所以咧 encumbrance 咧就係一個佢係 encumbrance 係一個大嘅 lien 咧只係一啲細嘅啫。咁 homestead 啊呢啲咧亦都係一啲細嘅 homestead 就即係話你賣咗要俾錢佢咁仲有 easement 呢啲咧就屬於 encumbrance 嚟㗎。咁咧即是話Jasmine 係女士，但係唔係女士係 Jasmine， 即係大嘅嗱女士。係可以係 Jasmine 啦， easement 都屬於一個可以係妻啦，可以係所有女都係女士。所以你話咩話？easement 都係一個都係 encumbrance 係啊，冇錯。好啦，咁咧我哋另外一個字咧要小心嘅咧就係 encroachment。C R O A C H。嗱 ，crouch 呢個字咧，我哋咧就認係咁啦 ，cockroach。cock 咧其實係木 ，crouch 咧即係食木的。所以曱甴咧本身咧，我哋幻想就係曱甴係食木嘅，咁追好快同埋傷害性好重嘅，即係會佢咩都唔理，佢淨係掛住食嗰嚿木。咁咧，如果我哋用呢個曱甴呢個比喻記嘅話咧，我哋就會好清楚知道 encroachment 咧係一啲侵害性嘅嘢。咁換句話說咧，而家咧有一笪地，有棵樹，咁嗰棵樹係人哋嘅樹咧，搬咗過嚟我嗰個 lot 嗰度，咁佢侵害咗我，侵害咗就冇㗎啦。咁所以咧呢啲就叫 encroachment 啦。雖然我剪咗佢就冇事啦，但係佢係即係都係侵害咗我嘅空間。有一個人，佢喺隔離有間屋，佢竟然起一個 balcony 咧，係侵佔咗，成日就走過嚟望我間屋啊！個 balcony 係跨過我嗰度嘅，咁嗰啲咧就叫做 encroachment 啦。嗱，原來咧你擺喺個個 for sale sign 咧，有啲衰人咧，佢咦嗰間屋 for sale 喎，冇人喺度啊，佢即刻咧將自己個 fence 掹起咗，移過去你嗰邊嘅，插咗嚟，冇人睇啊嘛，冇人知啊嘛 ，agent 又唔知，一攞咗你成格地，成一格兩格咁地，咁呢啲咧就叫 encroachment 啦。咁呢啲事係發生緊嘅，就所以先有睇到 report 啊，有呢有路啊咁嗰啲嘢。如果唔發生就唔會有呢啲咁嘅問題嘅。所以3個 E 我哋記得 encumbrance、encroachment 同埋 easement。咁呢啲咧就係話我哋地產要學。